今日嘅工程咧就係要將呢個門啊，由呢個車房嚟到可以入屋。咁加拿大冬天都好凍啊，咁當呢個車房可以入到屋咧，就非常方便，因為你揸車翻到屋企嘅時候，咁你就可以開門入屋。好多新啲嘅屋咧都已經有呢個設備，但係比較舊嘅屋就冇。咁開呢個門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先要將呢嗰啲木條啊，你揾到嗰條木條，有一樣嘢叫 stud finder。咁 stud finder 咧就話俾你知嗰條 stud 咧喺邊度。咁咧而家咧我就可以用呢個刀仔，嗰個叫 drywall knife。咁你就將嗰個灰板 drywall 嚟到將佢解開。咁解開之後咧，你就見到啲木條。咁啲木條咧，咁你就係未曾解佢之前咧，咁就要整一個架嚟到晾住佢。通常開一道門咧，3尺嘅36寸啦，就冇問題嘅，因為就唔會話因為你冇咗36寸咧，嗰個屋就會跌落嚟。但為咗安全起見咧，我呢度咧我都會將佢加多2條木喺旁邊嚟到晾實佢，等佢唔會跌落嚟。咁買一道門咧，有啲就叫做 pre-hung 嘅 door 咧，即係佢叫做 pre-hung door 咧，就係話咧嗰個門啊，同埋嗰個框咧就已經係一齊噶啦。咁安呢個門嘅最基本嘅設備咧，咁你就要用呢啲叫做level 啦。咁個 level 咧就係將話俾你知究竟嗰道門係平唔平。咁另外你見到而家呢一個咧就叫 shim， 個 shim 咧就係一個好似三角形咁嘅一條木條，好平嘅啫，Home Depot 啊啲地方有得賣。咁個 shim 嘅意思就係話咧，因為你道門咧你要預翻闊少少，咁你因為你個門係唔會完全四方嘅，咁呢啲 shim 呢啲木條咧就可以將佢嚟到慢慢你可以慢慢校到佢能夠四方方嚟到平衡。咁之後咧，我就加翻啲保溫棉啦，因為車房本身就凍嘅，屋入邊就暖嘅，咁你就加翻啲保溫棉去。保溫棉嘅作用咧就係防止即係將呢個屋嚟到可以嚟到保溫。咁你睇到最後呢度啦，安咗呢道門落咧就非常之方便，咁出入就好方便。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歡迎你與我聯絡，我會盡快答覆你。